相信好多家長咧都遇到過呢個難題喎。咁小朋友喺課堂上邊咧跟住老師學，反應好快，做得好穩。但係一返到屋企咧，獨立去做功課嘅時候就束手無策，錯漏百出啦。咁我哋大家咧就千祈唔好以為啦，呢個係小朋友嘅性差喎。咁真正嘅問題咧係佢哋對知識點只係做到咗表面嘅理解，冇真正咁去消化食透㗎。咁更唔識得咧靈活去變通運用㗎喎。咁好多小朋友咧睇似係學得快嘅，咁其實咧只係機械咁模仿到老師嘅解題步驟啊，咁根本唔明白咧背後嘅邏輯同埋原理。一旦我哋嘅題目咧換個認識，冇咗老師嘅提示，就會瞬間咧卡住咗啦。咁本質咧就係抄步驟，而非去解問題喎。咁我哋嘅 VIP 分嘅導師咧，唔會只係關注小朋友做咗幾多道題，但係睇重咧佢哋係咪清晰咁講出自己嘅解題思路喎。通過我哋嘅互動提問啦，逐步去引導，等佢哋咧拆解每一步嘅原理，真正做到懂原理會解題，而非去背步驟抄答案。只有當我哋嘅小朋友可以清晰咁梳理出我哋知識之間嘅關聯啦，將我哋嘅解題方法咧內化成自己嘅能力，先至係真正擺脫到依賴，建立到我哋獨立思考力嘅喎，幫到我哋小朋友咧跳出一教就會、一做就錯嘅怪圈啦。